大家好，歡迎翻到嚟我嘅 channel 啊！而家咧，我哋已經係勁早，已經係6點半已經到咗庫斯科第一日，準備去呢一個馬丘比丘。因為咧，我哋琴日咧就喺呢個智利嘅聖地牙哥咧搭咗飛機嚟到呢一個秘魯嘅庫斯科。咁我哋咧多數遊客嚟到庫斯科咧都係去呢一個馬丘比丘古城㗎啦。咁其實我哋今朝咧已經4點鐘起身出發，就嚟到而家我哋準備坐呢個登山列車嘅地方，咁就要搭呢一個列車搭2個鐘左右咧，咁就上到去呢個馬丘比丘古城嘅底部啦。喺庫斯科嘅市中心咧，其實係3000幾海拔啦。馬丘比丘古城咧，其實都係2000零海拔嘅啫。嚟到南美洲都係冬天啦，咁所以而家個氣温只係得2度咯。所以我本身仲諗住係着件薄啲嘅短袖衫啦，嚟影相咧係完全冇可能嘅，所以我係着咗勁厚嘅褸啦，入邊仲着咗件褸。沿途咧都有好多嘅一啲 souvenir shop 啊，好多嗰啲印加嘅圖案嘅一啲披肩咧，可以俾大家買，可能戴喺個頭上面啊，或者笠喺個身上邊咧影相。前面呢一個咧就我哋今次搭呢個火車嘅嗰個 station。上去馬丘比丘咧都有分唔同等級嘅列車啦，而我哋今次咧就係坐第2嘅等級。咁轉頭咧就俾嗰個職員去嘟飛。大家眼前呢款呢，就係最舊亦都係最平嘅列車啦，比較經濟實惠。原來呢一架咧係舊車嚟㗎，所以原來我哋啱啱影相咧都唔係坐呢一架。我哋咧就係準備坐呢一架嘅列車，準備上去呢一個馬丘比丘。咁呢一架藍色列車咧，其實都幾靚咯，因為咧我哋坐嗰個車卡咧，佢嗰個玻璃咧係會咁樣，係都係透明啦，咁就可以睇到沿途山上面嘅風景啦。咁可以帶大家睇下呢個位，呢一個就係我哋嗰架車啦。大家如果嚟馬丘比丘咧，都一定要提前去買呢啲車飛啦，因為咧喺旺季嘅時候係超級難買，亦都好搶手。上車啦！而家咧我哋就坐咗喺我哋呢個位，咁我哋咧呢個就係一個4人嘅卡位對坐啦。咁然之後咧呢度就有張台，咁咧呢一個車卡嘅好處咧就係佢有個好靚嘅玻璃咧，咁就可以睇到晒沿途我哋上去馬丘比丘呢個山嘅風景。我哋今次坐嘅呢架列車咧都非常之乾淨，而且好舒服。每一架列車咧嘅車卡咧都會有洗手間提供嘅。我終於開咗呢一架火車，準備前往呢一個馬丘比丘啦。我哋今次去呢一個馬丘比丘咧，就係呢一個世界7大奇蹟之一啦。咁哇，我想講沿途開車已經見到嗰啲風景啦。坐呢架車嘅時候就可以有個大玻璃去望呢一個風景。呢2個鐘我原本咧係諗住瞓覺休息下啦，但係最後咧我都係欣賞晒沿途嘅風景，都冇瞓過。搭呢個列車嘅途中，我哋望到嘅風景咧，我哋就係穿過咗呢個安第斯山脈。我哋搭緊呢個火車嘅途中咧，呢條就係呢一個印加河谷。除咗經過呢一個河谷之外咧，我哋仲可以沿途欣賞到聖谷嘅壯麗景色。程列車咧，亦都提供咗一啲簡單嘅餐食啦，同埋一個熱飲咁樣嘅。呢一個咧係架車咧，佢派俾我哋嘅一啲零食仔啦，咁有啲乾糧，有啲餅乾，仲可以嗌杯咖啡或茶。喺呢個咁凍嘅天氣咧，飲杯熱咖啡咧就真係非常啱啱好。轉頭咧過半個鐘之後咧，我哋就會搭專係上馬丘比丘嗰架巴士咧，就可以上到去嗰個起點。咁但係而家勁唔好彩嘅就係而家係開始有啲落雨咯，係都唔係話唔密嘅，但係有少少1-2滴嘅感覺啦。但係希望上到去我哋一陣就唔會落雨。本身今日個天咧已經係唔好天啦，好大霧。咁所以已經唔知會唔會影到個馬丘比丘成個面貌。我哋落咗呢一個馬丘比丘站咧，原來我哋就係到咗呢個叫做熱水鎮嘅地方。咁咧亦都有好多遊客咧都係等緊呢個上巴士去呢一個馬丘比丘啦。亦都有好多餐廳啦、souvenir shop 啊、打卡點都有嘅。
咁我哋咧而家咧就仲有時間可以去嚟呢度周圍打下卡、影下相，都有一啲馬丘比丘嘅文字嘅牌咧，都係好啱俾大家影相。熱水鎮咧就係位於秘魯馬丘比丘嘅山腳下面啦。咁其實咧，大家去馬丘比丘咧都必定會經過呢一個小鎮㗎啦。而喺呢度上馬丘比丘有兩個方法，一係咧就係搭指定嘅旅遊巴，一係就係行山上去。轉頭咧，我哋就係坐類似呢一種嘅旅遊巴咧，就會上去嗰個馬丘比丘。呢個咧其實係 sample 嘅車嚟，勁得意咯！呢架旅遊巴仔，好多遊客咧都會買定呢啲披肩上去影相。行緊街影相嘅途中咧，突然之間就有個秘魯嘅 family 就揾我影相啦。可能佢哋都比較少見到亞洲人。呢一個咧就係我哋上車嘅嗰個巴士站，因為我哋 book 咗時間入呢個馬丘比丘古城咧係11點鐘啦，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咧就搭10點嗰班巴士咧，就上去馬丘比丘古城咧，為咗唔想有啲遊客氾濫咗喺嗰度啦，或者係大家逼得太多人喺上面咧，咁所以其實上去馬丘比丘其實係有時間限制，亦都有人數限制嘅。每一個 session 咧就係限你留喺度2個鐘，就要搭翻呢架巴士落翻嚟呢一個熱水鎮嘅地方㗎啦。雖然好似開始停咗少少落雨啦，但係今日都偏大霧咯。希望嗰陣上去咧係睇到成個面貌。極之悲慘，而家係落緊超密雨咯。雖然我影唔到出嚟，大家已經戴晒帽咯。個陽光喺上邊超級曬，超級耀眼。希望 keep 住咯，上面仲有藍天啊！上到嚟呢個馬丘比丘嘅起點啦，我想講係見到超級多唔同嘅遊客啦，因為咧佢啱啱上一個 session 嘅人咧已經開始要準備落山搭翻巴士走，我哋而家新一批人咧就上到嚟，所以咧咁啱呢個 area 係堆積咗好多唔同嘅人啦。咁我哋咧因為未夠鐘啦，因為要準時先可以入到去嘅，咁所以咧我哋要再企喺度等多陣。但我想講真係好感謝，因為而家係藍天白雲，原本啱啱喺下邊係落好密雨。馬丘比丘幾時俾人發現呢？就係1911年7月24號俾人發現嘅。馬丘比丘咧原來係有分路線㗎，呢度咧係有1號路線啦、2號路線喺度，前面咧呢度就係3號路線，亦都係我哋今次行嘅呢一個路線。沿途咧就穿過呢一啲石頭咧，咁就可以去到我哋最靚最多人去嘅呢一個打卡點。而家沿途其實多數都係平路呢啲啦，同埋咧嗰邊咧我哋轉頭就可以深入去行下入邊。我想講咧呢個馬丘比丘咧其實有好多呢啲羊駝啦，同埋佢哋都幾親近人，即係唔怕人啦。我哋就直上呢一條比較直嘅樓梯咧，就可以由一個高啲嘅位。即係羊駝就啱啱喺上面跳咗落嚟，而家係都算係一個有陽光啦，又見到藍天。哇！我真係想講勁好彩，因為我哋下邊等嘅時候係落勁密雨啦，同埋哇好靚啊！前邊俾大家睇下，呢一度就係馬丘比丘。真係不得之了，我想講現實睇到係真係比起相片睇到嘅靚100倍。我哋而家咧企呢個位咧，原來咧就係我哋 Route 3最高嘅點啦。因為我見人哋影咧就係比較高啲嘅點啦，可能就係行第1或者第2號線啦。咁所以我哋呢個位咧都好好彩，其實都影到都 OK 靚嘅個 view。馬丘比丘咧係秘魯嘅安第斯山脈，一座15世紀印加帝國嘅失落古城同遺址啦，亦都被稱為呢一個天空之城。呢一度咧亦都係世界嘅文化同自然雙遺產，亦都係世界新7大奇蹟之一。馬丘比丘咧每年亦都吸引超過150萬名嘅遊客啦，所以咧呢度嘅飛咧真係一票難求。聽聞咧人哋講話網上都基本上買唔到飛咁滯。我以為上馬丘比丘咧係一個行好多樓梯級嘅地方啦，點知我發覺原來係
勁輕鬆行咯，因為我本身係唔係好中意行山啦，同埋覺得好攰啦。上到嚟咧，本身以為天氣好涼啦，點知我發覺着一件短袖衫已經夠咯。本身仲着咗件 heat tech，即刻去廁所就除咗佢，因為一度 keep 住行咧，其實都會出汗啦。雖然咧上到嚟呢度咧就係2400海拔啦，但係完全冇覺得有啲咩呼吸困難啊、氣喘嘅問題。嗰陣時嘅印加人呢，係靠過精湛嘅石頭打磨技術去起到呢一啲建築啦，但係經過咁多年幾百年之後呢，都係完全冇倒塌過。穿過呢一條比較窄少少嘅路啦，其實都只係啱啱我個人嘅多少少嘅位置。咁呢度咧，之前咧就係啲印加人嘅屋企嚟㗎，所以咧其實會見到佢哋啲廚房啊、門口啦，或者一啲浴室咁樣。呢度咧就係嗰陣時啲門口嚟嘅。成個遺跡呢一度呢，其實就有140個建築物去組成㗎啦，包括一啲公園、住所、廟宇啦、避難所等等嘅，就係喺呢一個馬丘比丘古城上面。隻羊駝喺度周圍行街咁樣咯，同埋咧原來啲人係可以摸佢哋都好乖，係俾人摸。羊駝佢哋成家留咗喺下邊喺度食緊草，試下可唔可以摸下佢？哇！佢啲毛好鞋啊！我哋行到嚟呢個位咧，就啱啱行完我哋第3條路線成個圈啊！行到嚟呢個總結咧，突然之間超級好天，好似咧歡送我哋要走咁樣啦。我覺得咧呢個現實中睇咧係更加震撼啦，比起係睇相嘅話，其實係去到後期某一年嘅年份咧，先會俾人發現咗有呢一個叫做馬丘比丘古城嘅呢個地方。咁我哋咧今日咧就參觀完呢度啦。咁我覺得呢一度咧，果然係人生咧必嚟嘅 bucket list。我今次就已經去到呢個地方，唔知大家睇完呢條片咧，有冇上嚟呢個南美嘅馬丘比丘？我覺得咧，可能呢個地方咧都真係一生人要嚟一次啦，因為話晒咧都係一個世界文化遺產啦，同埋世界嘅7大奇蹟，絕對係值得大家一定要嚟一次嘅人生。而家咧，我哋就已經由呢一個馬丘比丘落車落翻嚟呢度啦，咁亦都食完個 lunch 啦。咁而家咧，我哋就有1個零2個鐘嘅自由時間咧，就可以喺呢啲市集嗰度買下啲 souvenir 啦。咁就有啲羊駝嘅毛氈啊、啲帽啊、一啲羊駝嘅公仔啦，或者一啲鎖匙扣啊、磁貼等等嘅。咁我哋咧而家落到嚟，反而係勁好天咯！你睇下個太陽係曬到咁樣啊！咁我哋而家咧就行過去睇下有啲咩手信可以買俾啲 friend。已經到咗晏晝啦，所以所有呢個市集嘅鋪頭咧都已經開咗。咁所以有好多唔同嘅鋪頭咧都可以格下價啦，同埋講下價。所有鋪頭賣嘅嘢咧都係大同小異，都係差唔多類似一樣嗰啲啦。好多人嚟到呢度咧都會買一啲印加嘅紋嘅一啲手帶啦。咁就買俾人做手信，呢啲其實都幾靚幾 colourful， 同埋呢度都好興一啲編織嘅一啲 item 啦，就例如呢啲帽、呢啲衫啊、呢啲頸巾手套。最後買咗6條嘅呢一個手繩，啱啱佢仲係用呢個布袋去裝俾我哋，呢個都幾靚咯。雖然減價係唔成功嘅，因為買得太少啦，但係呢個布袋就當係一個 gift。見到咧呢個草泥馬勁得意咯，佢係有頂帽啦，同埋係一個草泥馬嘅公仔，細細隻，呢個就係25蚊當地幣。呢一隻咧係一個 baby alpaca 嘅一啲毛啦，所以咧係非常之滑身啦。咁呢個就係50蚊嘅當地幣。咁但係咧，我哋而家咧就諗住買呢一個磁貼，因為呢一個都好靚咯，呢個都係10蚊。喺呢個市集咧都買咗少少 souvenir 啦，咁轉頭咧可能翻到 Cusco 呢一個市中心咧就再會買一啲羊駝嘅公仔啦，因為嗰啲質素咧係比較好啲，同埋價錢都唔係貴好多，都只係可能爭5至10蚊左右啦。咁所以咧我哋翻到去呢一個市中心咧就再會去買嘅。我哋而家咧就準備去後邊呢一個火車站咧就搭翻架登山列車就落翻去呢一個 Cusco 嘅，咁然之後咧就再搭翻個零鐘車咧去翻
翻我哋嘅酒店附近食飯。咁今日就會完㗎啦，大家繼續睇落去就去睇聽日我哋嘅行程啦。如果大家未 subscribe 個 channel 咧，就記住 subscribe 咗先啦。咁遲啲出片咧，大家就唔會錯過，因為咧陸續咧仲有好多旅行片，我都未出，都會繼續出俾大家睇，同埋我嘅旅程咧都仲未完結。呢個回程嘅列車呢，我都真係攰到瞓着咗覺，因為實在太早起身啦。原來回程嘅呢個列車呢，亦都有呢個印加民族嘅音樂表演啦，咁大家都可以欣賞下。